小朋友早餐唔知食乜嘢，試下呢個茶餐廳嘅招牌西多士啊！做法同材料都好簡單，早起10分鐘就可以輕鬆搞掂。鹹方包切走4邊啦，薄薄地搽上一層花生醬。我屋企食開嘅呢隻花生醬，配料表就係得花生同埋奇亞籽嘅啫。都知道花生係屬於堅果類啦，奇亞籽又富含膳食纖維，佢裏邊冇糖冇性嘅，屋企小朋友同老人家食都好有益噶。想要佢口感更加豐富，中間可以鋪一層香蕉片，碗度曲入2隻雞蛋啦，將佢哋打匀打散，表面薄薄地咁黐上啲雞蛋液。鑊度落一粒黃油或者係俾啲粟米油，全程細火慢煎，先煎4面封一封口，定型之後再將正反兩面煎到表面更香。就咁擠啲煉奶或者係蜂蜜都好好味噶啦。小朋友食嘅話呢，對角切開，切成三文治嘅形狀，佢哋仲唔中意啊？咁樣整嘅西多士真係比出邊買啲油炸嘅健康香口好多噶，你都嚟試下啦！